我讀喺油麻地天主教小學3C 班。而家咧，我就會做一個錯覺嘅實驗。呢啲就係我材料啦：滾邊筆、一支未刨嘅鉛筆、膠紙同埋2張紙。咁咧，我而家咧就會用滾邊筆去加深佢啦。然之後咧，你就要將一支鉛筆擺喺呢度，擺喺張紙上面。然之後少少嘅。個原因咧就係嗰個嘢張紙轉得太快，你分出唔到邊個先邊個後，所以咧個魚咧就好似游咗入個缸裡面啦。